哋買咗呢兩隻唔知咩嚟嘅。今日我哋去咗怡品度食個美食先，兩個再加多呢兩隻嘢，呢兩隻20幾蚊呢兩隻嘢喎。哇！最緊要係有杯靚咖啡飲啊嘛，啲丸都好似幾好喎。我第一次喺宜家度食嘢，4隻餃子，嗰兩件係咩嚟㗎？素菜餅啊，加埋呢啲薯餅、薯格，啲咖啡唔知得唔得嘅咧？等我而家試一啖先。哇，有啲苦，因為我未落糖嘅。咦，使咩點茄汁咧？得唔得啊？個意粉10分有幾多分？10分有幾多分啊？唔係10分，7至8分啊，都高喎。哇！我覺得你個意粉咧應該要叮下佢咯。係啊，呢個。係啊。因為咁樣，我食呢個叮埋佢。咁另一半咧，但係食咗一半叮入去驚唔驚？唔好意思喎，係嘛？好似唔係幾好啊嘛。但係我唔食，我唔中意佢。咁啊，我叮埋呢個好唔好啊？哇！凍冰冰，仲可以有微波爐叮，而家真係冇得頂喎！而家中高九啦，應該。今次熱啦係嘛？因為今次咧叮呢個溫度係最高喎。呢似樣啊！我今次夠熱啊，真係好正。點解咁似泡菜嘅？嗰個泡菜嚟㗎呢個。呢個咧有冇？呢個有冇8分啊？最高溫一定要最高溫我覺得。係啊，冇咁凍啊！呢個真係正，叮熱咗真係正咯。我點啲茄汁？哇！我食完嘢咧，原來仲有2隻公仔咧未俾錢啊！而家出去找數咯。哎呀〜